各位大家好，今日嚟做呢個鸚鵡測試。測試係啲咩呢？兩隻鸚鵡加一啲瓜子，睇下佢哋會嘥幾耐嚟食呢一個瓜子。OK， 但佢哋依然喺度望緊。啾啾，幾時落嚟呢？嗱，準備落啦，好啦，準備落啦。嚟，哦，好口，哦，哦，哦。可口首先落咗去，但係可樂呢？可樂驚青唔落去，睇下幾時落去啦。喂，好驚青咁喎，可樂。諗緊點樣？哦，飛咗落去，好，佢哋成功食到呢個瓜子啦。係咪好食咧？啊！